周伯通，你應下我啊！你咪係楊果？你真係周伯通，但係點解你比以前年輕咗嘅？點解你戴住個咁奇怪嘅面具啊？哎，我知道啦，你係咪想戴住個面具嚟嚇我啊？係英雄豪傑就同我比試過，嚟啦！哇！你好本事啊！比我年輕嘅時候更加厲害。對唔住啊，小姑娘，令你受驚添。話你知啊，我就係周伯通，係武林中有名嘅人嚟。見到你同弟哥一齊，以為你另結新歡添啊！如果你係周伯通嘅話，咁你嘅武功同以前相比，邊個時候厲害啲啊？以前嘅頭髮白，而家比較年輕，頭髮都變黑埋咯，武功當然比以前更加厲害啦。我就話你而家打唔過神雕大俠，證明你嘅武功退步咗。小姑娘，你嘅說話太過難聽啦，我周伯通唔會放過你嘅。哎呀，我好驚嘅。點樣啊？我好暈啊！點啊？係咪好好玩呢？好辛苦。咁多年冇見你，你都仲係咁貪玩啊？係咧？點解你啲頭髮變黑咗嘅？我點知啊？而家唔知頭髮啊，連鬍鬚都變黑埋添。再係咁樣落去嘅話，你就會越嚟越年輕。咁到時我就會好似你頭先咁樣對待我嚟對待你。唔可以啊！你唔可以咁樣噶，唔可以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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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周伯通為人樂天好動，唔會有任何煩惱，當然會變得越嚟越年輕。唔可以啊！喂，楊哥，你咁樣講係咪讚緊我噶？當然係讚你啊！周伯通嘅為人咁風趣又好人，我諗我哋有咩事向佢相求嘅話，我諗佢一定會答應我哋噶。有咩事啊？只係楊哥要求嘅事，冇問題嘅。如果要我幫手一齊去打交，咁我就更加樂意去做添。究竟有咩事，你哋唔使怕醜噶，即管同我開聲講句，咁我就會搞掂晒噶啦。哇！睇怕唔係咁易辦到，有一個叫英姑嘅人拜託我哋嚟揾你。你話英姑？仲有一燈大師，所以我哋先嚟呢度揾你。唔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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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個周伯通做咩咧？楊過竟然咁講，周伯通唔該你啊，我哋快啲起程啊！哇！楊過，你唔好再同我講呢件事啊！如果唔係，我就連你都趕出百花谷啊！喂，你真係要趕我出百花谷？係咪想打過啊？好，我接受你嘅挑戰。如果我輸咗，我馬上離開。但如果你輸咗嘅話，你同我定啦，我一定會輸俾你嘅。楊過，我要你見識下我嘅左右互搏術。好犀利，周伯通變到兩個人啦！點樣啊，楊過？而家你到底知道我嘅厲害未啊？我係唔會輸俾你嘅，睇住嚟啦，輪到我啦！我係咩武功？咁嘅？楊過真係唔簡單，好犀利。呢點啊？你冇事啊嘛？我徹底輸咗。太好啦！
神雕大俠好犀利啊！喂，頭先啲功夫你到底跟邊個學㗎？哦，我並冇跟邊個學，只不過係修煉內功嘅時候自然形成嘅啫。好犀利喎，係你自創嘅獨門功夫嚟。好啦，唔好再講啦，你都係快啲跟我哋去見英姑先啦。你教咗我先啊。整套功夫總共有17招，而且每一招都各有10幾種變化，唔係一時三刻會教完嘅。你都係去見英姑先啦。一定冇問題㗎，我學嘢一理通啊百理明嘅咋，好快我就會學識㗎啦。夠啦，我哋冇時間㗎啦，而且你自己輸咗就要守諾言。一陣先再算啦，最重要就學功夫啊！你點可以唔守諾言㗎？神雕大俠千祈唔好教佢啊！小姑娘，你點可以咁小氣嘅咧？你咁樣我永遠都長唔大㗎。楊哥啊，你教咗我先啦，我咁嘅年紀好難再見識到啲咁好嘅功夫㗎啦。唔可以啊，要跟我走先啊！唔係咧，你教咗我功夫先啦。守諾言先。學功夫先啦。哎呀！楊哥啊，咁樣啦，不如我拜你為師啦。哦，你個周伯通啊。好啦，周伯通，咁我就教你武功啦。真嘅，楊哥你真係好啦，多謝你啊，大周伯通，但係都唔可以唔守諾言㗎。講我就要守諾言，咁要算係武林中人㗎。嚟啊，一齊行啊！周伯通，到底點解你咁唔想跟我哋去見英姑啊？你點都要俾個理由我哋先得㗎。算啦，我素來都唔喜歡強求他人嘅。周伯通只有佢個理由嘅，我哋就咁同英姑講。但係如果咁嘅話，咁啲狗尾令算啦，我哋都係走啦。咁你自己要多多保重咯。再見。其實嗰件事已經係幾十年前嘅事嚟啦。我記得登大師當年仍然係段王爺。嗰年我同黃重陽師兄一齊去見處大理宮廷嘅段王爺。黃重陽師兄同段王爺係一對互相尊敬嘅好朋友嚟啊！我曾經聽過黃重陽係創立全真教嘅人，而且華山論劍仲奪得武林第一添㗎。冇錯係，佢哋為咗切磋武功，時時相聚一齊。佢哋兩個討論嘅話題，我就覺得好冇興趣。喺呢時候，我就遇上咗英姑。段王爺有好多妃子，佢係其中一位。佢受段王爺薰陶，喜歡習武。我同英姑兩個就因為研習武藝而朝夕相對。後來我同英姑就互相愛上咗啦。好感人啊！原來你哋曾經有段咁嘅經歷㗎。醜死人啊！俾人知道成件事添。我係衰人，我係衰人啊！點解你要咁講啊？兩個人相愛係美好嘅事嚟，唔好咁咯。好多謝你，但係我做出禽獸不如嘅事，黃重陽師兄非常之嬲。雖然段王爺允許我哋結合，可以名正言順結為夫婦，但係我覺得冇面見佢，就由宮廷走咗出嚟。雖然我覺得個老婆婆好得人驚，但係原來佢有咁悲慘嘅經歷㗎。咁自此之後，你哋兩個就冇再見面。當然係冇啦。雖然段王爺允許我同英姑結為夫妻，但係我知道喺佢心入邊，佢仍然係好喜歡英姑嘅。我覺得好對唔住佢。但係我聽講，佢因為佢個仔嘅死，所以後來先會出家。佢個仔死？聽講係一燈大師害死英姑嘅仔，因為呢個原因，所以佢就出家。英姑嘅仔啊？係啊，英姑到而家仲未可以忘記喪子嘅悲痛。咁英姑嘅仔唔會係周伯通你個骨肉嚟啊嘛？周伯通，你跟我哋一齊行啦！只要見到英姑，所有嘅事情就可以一清二楚噶啦。其實冇必要再見啦，因為都已經過去咗嘅事咯。你咁講就錯啦。對英姑嚟講，事情仲未過去，佢仍然好掛住你。佢就好似神雕大俠一樣，神雕大俠冇忘記過妻子，英姑都冇忘記過你同埋個仔噶。長久以嚟，佢一直都好掛住你。楊哥啊，龍姐姐佢而家點樣啊？佢嘅脾氣好，又係個美人嚟，
我好掛住佢啊。我同龍兒已經有16年冇見，但係我並冇忘記佢。總之，無論幾艱難都好，我哋一定要去見佢。如果周伯通肯去見英姑咁就好啦，點樣先可以勸服佢啦？神雕大俠，我哋而家係咪真係冇其他嘅辦法啦？你都可以咁講嘅，每個人嘅想法都唔同。英姑都叫我哋唔好勉強佢啦。神雕大俠，我可唔可以問你妻子嘅事啊？當然可以啦，我哋仲有幾個月就可以重逢啦。但係我哋係咪真係可以見面？日子越接近，我就越恐懼。姑姑佢話要我等16年，唔知佢會唔會講大話？神雕大俠，咩事？神雕大俠，你係點樣同你嘅夫人認識㗎？其實姑姑佢本身係古墓派嘅傳人嚟嘅。當年我由全真教徒走出嚟，姑姑收留我，仲教我武功添。喺我舉目無親、毫無依靠嘅時候，就只有姑姑佢照顧我。喺姑姑身上，我感受到愛。即係話你嘅夫人其實就係你嘅師傅嚟啦。冇錯，你講得啱。但係世間上嘅人就一直對我哋不停指責，佢哋話師傅同弟子唔可以結為夫妻。佢哋點可以咁講㗎？兩個人相愛係一件好美好嘅事。如果係我嘅話，只要兩個人真心相愛就已經足夠，我係唔會在乎其他人嘅。其他人係咁諗就好啦。點知後來姑姑佢幫我療傷嘅時候，竟然中咗劇毒，生命危在旦夕。後來佢跟咗個叫南海神嚟嘅人一齊離開咗中原。佢同我相約16年後再相會，到時佢個傷就痊愈。而我哋約定嘅日子就係明年嘅春天。上天一定會保佑神雕大俠可以早日同你嘅夫人相會。我都希望係咁。我每年一到生辰，娘親就話我可以許願。我每年都唔知許咩願，但我今年要許嘅願就係神雕大俠可以同你嘅夫人早日相會。多謝你，雙兒。哦，周伯通，你老爆爆咁行去邊啊？你要去邊度啊？黑龍潭啊！你哋兩個唔好再喺度慢吞吞啦！嚟啊，我哋追上去。周伯通，伯通，我好掛住你啊！英姑啊！知唔知呢幾十年嚟，我想你想得好苦，我怕喺我有生之年都唔可以再見到你。
好對唔住啊，段王爺，好耐冇見。講得冇錯，周伯通，久違啦。計起上嚟，我哋都已經有幾十年冇見面噶啦。係啊，段王爺，咁多年嚟，你幾好啊嘛？以前嘅事我真係對唔住咯。當年害死你兒子嘅人，而家就喺嗰度。咩話？呢個人咪就係裘千仞？裘千仞已經係個出家人，佢個法號叫做慈人。你快啲俾翻個仔我啊！英姑就係佢殺死我哋個仔嘅。都係算啦。呢件事已經過咗咁耐，而家就算做乜嘢都無法彌補。即使係殺咗佢，我哋個仔都唔會翻生嘅。其實呢件事我都有責任。當年你兒子受咗傷，英姑帶住佢嚟，希望我可以救佢一命。但係因為我個心有條刺，所以就冇出手相救。我咁做實在太過罪。段王爺，你千祈唔好怪責自己啊！其實都已經係咁耐以前嘅事咯，咪由佢過去咯。英姑，你都唔好咁傷心啦，嗯？南無阿彌陀佛，慈恩，英姑同周伯通都話原諒你啊，聽唔聽到啊？多謝你哋，多謝你哋，真係多謝你哋。我咁多年以嚟都要勞煩師傅你。我哋二人亦師亦友，我照顧你都係好應該嘅。慈恩，師傅，多謝你。慈恩，你往生極樂，為師應該高興，但我竟然落淚。凡塵俗世已離你遠去，你就喺呢個山坡度長眠啦。楊過，係今次真係多得你，我先至可以再見翻周伯通啫。我祝你兩位以後幸福快樂。我都係啊！好多謝你。我哋三個就打算翻去白花谷，你哋得閒一定要嚟玩啊，知道嘛？當然啦，周伯通，我一定會再嚟搵你玩嘅。好可愛啊！我要遵守許下嘅諾言，九尾靈狐就交俾你哋啦。我要一隻就已經足夠噶啦。楊過，你唔使客氣嘅，你一於兩隻靈狐都帶翻去，你將兩隻靈狐嘅血交替使用，咁你朋友嘅內傷好快就會痊愈噶啦。係咁嘅話太好啦，虎豹師最後一定好高興啫。嗱，英姑，好多謝你仗義借出九尾靈狐。你醫好你朋友嘅傷之後，就放走佢哋，佢哋自然就會翻嚟我嘅身邊噶啦。拜託你啦。好可愛神雕大俠，我個身子已經復原得差唔多，都係多得大俠你。我應該點樣報答神雕大俠呢？係啊，神雕大俠，我三弟佢講得冇錯，我嘅三弟嘅命係神雕大俠你救翻嚟嘅。將來我哋五兄弟無論喺咩情況之下，都一定會報答大俠你嘅大恩大德。多謝大俠。我哋西山一揮鬼，亦都同佢哋一樣。日後大俠要我哋出手相助，我哋赴湯蹈火在所不辭嘅，係咪啊，兄弟？講得好，我哋一定會鼎力相助。冇錯。我先喺度多謝大家，飲杯。神雕大俠佢真係好本事啊！估唔到佢比傳說中更厲害。大家唔需要擔心，繼續開懷暢飲。我出去睇下。你等我呢把聲係係姐姐。
大女子，快報上名來！你哋只係一群烏合之眾，呢度有個大頭老翁拐走咗我妹妹，你快啲叫佢出嚟，俾翻個妹我。外邊個女子為我而嚟，我出去睇下。神雕大俠，我有時候要翻去啦。外面嗰個人其實係我姐姐，佢係嚟接我噶。佢係你姐姐？可以親自結識到神雕大俠你，我覺得好高興，我好唔捨得你啊。原來佢就係嗰個國殤。不知所謂，我第一個願望就想你除低個面具。老幫主同一齊去嘅丐幫弟子都已經死喺放刀嘅手上。